大家好，欢迎收睇耶鲁学堂。相信好多耶sis平时出门旅行一定会遇到兼唔够位嘅问题。Of course，因为我哋呢啲 ladies 一定要买好多战利品噶嘛，所以今日就会教大家点样用四步嚟帮我腾出更加多嘅空间。Start 第一步要教大家嘅系口袋式折叠法，方法好简单。首先将衣物铺平，然后对折成为一个长方形，然后咧就将底部按三分一嘅比例对折上去，然后顶部咧就摄翻入去呢啲口袋里边。咁样就完成噶啦，系咪好简单呢？无论系出街衫、出街裤、睡衫同埋睡裤都可以咁做噶。第二步，将折好嘅衫放喺大褛上面，然后裹实一团。 咁个底衫拉上嚟，咁样全部安顿好晒啲衫之外，仲多咗个枕头添。第三步就要将你啲鞋放入唔用嘅浴帽入边，咁就可以保护你啲鞋啦。同埋首饰都可以放喺唔用嘅浴盒里面，咁就冇咁易唔见啦。最后一步就要将啱啱折好嘅衫一夜光晒落头呢度。 咁样你哋个箧就会有更加多空间去装置礼品啦。我耶sis今日学到嘢未咧？做咩啊 ，B B？依家都未有得去旅行，我执紧上一季啲衫啊。嗯。Nani？ 我喺 Manor Store 全新嘅 Taste Happiness T-shirt 已经上架啦，一共三只色。如果想睇晒佢哋咧，就扫一扫隔篱 QR code 啦。唔使哈哈再听 over 啦，好闷噶。